大家好，放咗個長年假，大家都應該逗咗唔少利是，唞到夠先返工。過年前我講咗個逗利是個逗嘅本字，今集就要講個唞嘅本字。呢個字廣東人唔識寫，通常都借音寫呢個逗或者呢個透嘅。當然唔係本字啦，個真正嘅唞字其實係同個逗字相關嘅詞。講落去之前，請大家訂閱、按讚同埋分享啦。要揾逗嘅本字呢，我哋首先要知個字嘅定義。而家啲人揾本字呢，淨係喺個字常見嘅用法去揾，就係用唞氣個詞去揾，側重喺呼吸空氣嗰度。其實個字嘅意思係休息，所以叫人瞓好個覺呢，就叫早唞。呢個唞係安息嘅意思嘅，又好似叫人跑完步唞順條氣先至飲水，個意思都係休息夠啦，條氣順返晒先飲水。咁個字嘅意思就好明顯啦，唞嘅意思唔係淨係叫你呼吸，而係叫你休息好，理順條氣咁解嘅。頭先我話唞嘅本字同逗利是個逗字係相關嘅，係因為佢都係以逗為聲嘅字。古時曾經同呢個逗字通假。我講嘅本字就係呢個古文常見嘅如字啦。佢雖然後世轉咗做嘆詞或者疑問助詞，但係佢個本意呢，粵語到而家都用緊嘅，就係安氣啦。呢個氣字係而家空氣個氣嘅本字，而安係靜，氣靜就會平順安穩，停止勞動氣息就會安穩。所以休息就叫做唞，氣靜安睡，所以叫人早唞。呢個如字喺字義上面，完全就係粵語所講休息就叫做唞嘅意思啦。至於佢嘅讀音呢，而家雖然讀如，但係我一連講咗幾集遇四歸定論，讀如冇四等嘅字，古屬定冇，好似同係以如為聲嘅字，愉快就讀如，偷渡就讀偷，仲有呢個如字都同時可以讀偷，又可以讀逗。就係如冇古歸定冇嘅例子啦。如字用定冇讀，定冇平上聲係讀 T 聲母嘅，去入聲就以 D 聲母嚟擬音。而說明話佢係重喊語聲，語字平上去三聲都可以讀嘅，印證翻粵語用嘅義。好明顯呢個字係應該用上聲嚟讀唞啦。講到呢度，如果大家唔係講運控嘅話呢，應該對個如字就係粵語講休息叫唞嘅本字應該都冇懷疑嘅。咁為咗區別佢作為語詞嘅一般音義，個粵音白讀正音呢，我哋就加個擬聲符寫成咁啦。下面呢啲都係用例，大家睇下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，覺得有嘢學到嘅就按讚、訂閱同埋廣傳，傳俾啲想學粵語本字嘅朋友。下集見，拜拜。